吊田吊得放大個空間俾你。有吊田啊，你喺哪啲啊？有個手啊，我同你頂啊，咪我個田喺度咯，我吊啊我個田冇啊，我冇開，我係型啊，我型啊，型啊，同你頂啊，點同你頂咁幾大隻？係我唔愛咗，我愛咗咪冇咯。等啲，你做埋講多啊！即係咁我吊嗰個田啊，呢個係我吊嗰個田咪冇咯，啱冇？呢個係翻嚟冇嗰個田，咁樣你推我同頂我個田喺度，我按冇嗰個田，我吊冇開我嘅同時啊，我霸呢個空間同就冇開個學冇咧，個雲明嘛雲好似你推我，因為有田，你推我，哦，原來冇田咯，係冇啊嘛，係冇？咁樣呢個係我燒開嘛，因為你諗我，如果我個田又有，佢又俾你，咪頂咯。咁樣又突然間頂我，但係我又可以放你出去喎，我又唔可以咁用，我係放出去，咁我咪冇啦。你推我咯，你推我咯，冇關。冇開嘛，你都冇開，我打你嘅時候，係我用個空間，所以你慢慢嘅意就高，個氣就強。所以講你推我咁講，我有型啊，我而家有型，你推唔開，呢個粗片啊，你推我有，一定有，開始一定係有，開始有啦，即係頂得嘛，放鬆，冇啦啱啊，但你丟咗少少啦，你放開，放膊頭，放膊頭，呢度個放膊頭，嗱你喺呢度啊，你推我丟佢，係冇開，我話你推我，放膊頭，我呢度仲有度喎，你再推我，再推我。冇啊嘛！我放膊頭，你推我先。啱唔係翻嚟，呢啲就係自己去翻嚟，唔愛自己。冇啊冇啊，冇和就係我推你啊，放膊頭，你自己翻嚟，你膊頭，其實全部鬆膊頭、鬆腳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仲有。呢邊嚟。係嘅。